嗱，我真係當一個挑戰嘅，又係點把握呢個市場去令觀眾滿足。咁啊，我覺得做到嘅。有一次我睇咗舞台劇，撞到秋生，大家都想拍㗎。佢加咗佢自己對城寨、對香港嘅一種情懷。咁我同佢關係又好好嘅，佢係幾尊重別人。因為嗰陣時葉問，即係啲觀眾都覺得係咪有啲位咧係咪刪剪咗或者改咗咧？即係好似阿林家棟嗰個角色啦，係嗰個本來初好似係咪？又講佢係同阿金山爪都係漢奸，跟住就唔知死咗，但係就跟住改咗，就好似冇咁樣。唔係嗰陣時嗰個位係金山爪去報俾日本軍聽葉問喺邊定點樣嘅，咁就一啲即係一啲內地嘅意見係話唔好啊，可以唔需要咁啊，即係。冇必要，即係始終係一個中國人，咁啊，不如唔好用呢條線，唔需要啦，咁啊冇乜特別堅持嘅，咁我好唔緊要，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小創作。同埋林家棟嗰個，即係佢咪開槍打死咗嗰個，但係俾啲人打死。唔係因為我自己細個睇戲，呢條友都係應該俾中國人打死嘅，咁但係呢啲好現實，但係我覺得，即係你問我，咪講翻出嚟，我哋有拍到咁，但係要唔要係另一個處理或者冇乜必然性嘅，其實我諗就係咁諗嘅。但係而家我覺得係好嘅，即係都係好嘅，即係你諗翻轉頭，即係唔係咁重要，唔係我一定要展現呢一種人性嘅原來嗰種誤解。即係你展現咗咁真實，都係咁噶啦。你既然咁想強化一啲關係嘅時候，我覺得呢個選擇係 OK。不過我哋有拍到一個咁嘅版本，當時通常都會嘅，即係有啲監製最後修正翻一氣呵成啦，唔好咁複雜啦，人性。同埋我覺得咧，即係金山爪其實咧，佢第2集開始，即係佢講佢變咗一個即係好住家男人咁樣咧。點解冇繼續3、4會出現咧？其實即係我覺得佢可以繼續發展咗呢個角色都幾得意，或者即係個外傳。唔係，所以2就好順理成章咯。其實大家一齊經歷咗一個戰亂生存嘅一個關係，大家都輾轉落到香港嘅時候，都係為咗生活嘅時候。當佢遇翻金山爪，就大家已經再唔係當日嗰個佢，咁我幾中意嗰個延續嘅，反而延續落去唔同嘅角色就係阿 Ken 哥喺第3集會出現咯，3、4咁樣出現，係咯，金山爪就淡出咗呢個關係，即係冇啊！當時諗到咩就拍咩。喺你導演嘅生涯，其實都好想擠阿 Ken 哥喺呢啲電影度，不過就係就唔係因為佢係我恩人咯，咁亦都係一位咁好嘅演員，咁出色。咁我都係一段關係嚟嘅。咁我覺得，如果我有適合嘅，我都好想去一齊共試下回味嗰種關係。喺佢身上學到、感受到好多感情喺度，即係好似佢成日都好中意同阿黃宗嗰合作。咁亦都係佢哋啲好關係，即係呢個佢我覺得即係嗰種前輩嗰種，即係等於阿杜 Sir 好中意用天林叔啊，天林叔，即係一段你好難講嗰種微妙，但係又佢係幫緊我喎，我覺得個角色好適合佢喎，佢又唔介意肯屈就同我做喎，咁我諗佢都開心，我好開心啦，咁大家佢都去提攜我，都覺得呢個僆仔。佢都原來可以繼續拍到戲，咁我覺得而家我哋都有食飯嘅，我都就嚟又揾佢食飯，係咯，咁我好懷念呢啲關係，一有好嘅啱到我都會揾佢，係。咁其實好似阿葉問咧，即係去到即係因為賣座咁啊，去到3、4集啦。其實你自己嘅意願，其實有冇話即係想唔想繼續拍嘅咧？就自己知。3、4、4都完咗啦。5應該冇難嘅，真係要打外星人嘅，都好睇。打上但係阿黃老闆話拍㗎嘛，咩可能要佢哋喺度研究緊咯，因為佢
黃子桓喺度諗緊個劇本，即係唔知得唔得嘅，即係不過佢想嘗試下咯，咁咪即係構思緊咯。到時我唔知，或者打到外星人嘅，咩都會發生啊！打 AI 啊，唔知啊，即係到時先知。其實去到3、4集，你自己有冇話拍即係諗古仔嗰陣時，同阿黃子桓真係點樣去？我就我真係當一個挑戰嘅。我哋既然夠膽用一個咁嘅角度，或者得5成真事，即係咁樣開咗一個咁嘅人物，我都覺得對得住詠春住啦，影響緊個都好多人中意。即係我覺得合格嘅，但係我純粹就係覺得拍咗個咁嘅，即係呢個塑造咗一個咁嘅葉問嘅，都幾正面啦。跟住阿欣生合作得好好，佢又有個代表作。二就係因為1好就即刻馬上開2係一啲幾咁，你點樣又係點把握呢個市場去令觀眾滿足？咁啊，我覺得做到嘅。3嗱即係全部都係挑戰嚟嘅，咁你點解咁第3集啊？咁呢啲係根本你冇2唔好又唔會有3噶嘛。3又可以喺零碎嘅嘢，我會擺啲咩咧？咁我擺咗生命喺入邊，屬於佢其實有咩咁重要啊？我覺得就係佢將要離開嘅老婆有事，佢點邊樣重要啊？佢梗係同佢老婆過重要過去做詠春正宗重要啦。即係我反而揀咗佢。去到4仲更加挑戰啦，根本就其實寫李小龍，展現李小龍。咁但係葉問都冇呢件真實事過到去，咁點樣可以即係自己嘅幻想加落去咧？咁我就自己有個咁嘅，其實全部都係我自己啲幻想話如果李小龍最展現到令影響世界嘅開始，第一步就喺長堤做嗰個表演啊嘛。咁如果見證到呢件事嘅葉問，其實係調翻轉借李小龍去再將葉問提升到另一個層次噶嘛。我真係想咁樣噶嘛，即係原來走出世界嘅人根本就係李小龍，但係佢走出咗呢個世界，你先再令到葉問俾世界去認識。咁既然係咁，我就會諗咗個咁嘅故事。當然我要揀個理由啦，個理由就係佢為咗個仔，需唔需要？即係好多人爸爸都係為咗個子女放眼個世界去讀書，呢個就係好現實嘅一個世界。咁我就加落去。即係其實你係咪其實都唔係好中意拍續集咧？其實有冇講？其實有冇你自己嘅心嘅？我覺得續集係一個商業行為，多於真正想做啲咩咯。因為你成功咗第一，即係嗰集，如果係啲人好有令到你可以開第2集，即係證明你第1集成功啦。咁你又唔需要覺得有咩問題。咁但係第2集就擺明係一個商業嘅應付嚟，商業嘅考驗啦，應該講。咁應該慶幸嘅，但係鍾唔鍾意？商業咪中意咯，但係唔係為咗拍第2集，你點知有冇？證明你一定係第1集成功咯。咁你做咩唔開心咧？但係要好清晰咯自己，我覺得要好清晰。第2集你其實想點咯？全部都係有自己嘅目的嘅。因為聽到你頭先同我講咧，你其實都諗過朱麗葉與梁山伯其實想拍續集。其實如果係你會講咩咧？如果係你嗰陣時，其實我已經試過問過，嗰陣時有傾過。我未講其實想延續君如嗰個角色嘅。我其實想講佢個病再翻發嘅。其實我擺咗少少落葉問嗰度，因為拍唔到。其實想講佢再同另一位即係又認識咗另一位嘅時候，佢點樣陪佢過到最後嘅生命？即係佢再遇到另一個男人嘅時候，即係另一段關懷係點嘅咧？即係佢真正面對死亡，佢可以做啲咩？
我都仲可以拍嘅。譬如如果有幸有機會，但係唔知即係曾經試過，但係撞唔啱機會。有啲人咧就想你拍《五人子弟》續集，有冇可能你揾翻阿秋生哥同阿 Jane？ 有一次我睇呢個舞台劇撞到秋生，大家都想拍㗎。阿秋生話：咩我做咗校長得唔得啊？我好喎。我諗都唔容易，但係咯，因為唔同咗個世界。我覺得我對校園又距離咗咁遠，我唔熟悉咧，唔熟悉係好危險。即係呢個我哋懷念咧，但係而家啲年青人唔同。咁跟住仲有想講，即係最後想講兩個人物啦。有一位咧就係咧，你都成日同佢合作啦，同埋你成日監製佢戲，就係阿鄭保瑞導演啦。你同佢嘅關係，你覺得由最初到近年，你覺得有咩？冇啊，好開心咯！見到，因為睇住即係佢第一次幫我就好似係直情係生化，佢係另一位導演嗰陣時幫佢做，咁啊介紹咗幫我做生化，咁我覺得哇佢好有魄力啊！好中意拍嘢啦，咁同佢相處或者而家日後我有啲戲去俾好多意見咧，就算佢幫白珠麗葉嗰陣時都有俾到啲意見我嘅時候，我覺得係好有用，因為佢好中意拍啊，佢淨係好中意拍嘢，咁佢喺個拍攝度佢成日都俾啲意見我，咁我又得到覺得應該要注意一啲嘢，咁直到而家又同佢一齊合作。做公司咁佢啲戲我又會俾啲我嘅意見感覺佢，就係咁嘅關係。咁啊近年咪智齒啦，咁因為智齒都開心嘅，智齒佢哋都好清晰就話，佢有一個阿雷米嘅故事，佢有一日俾我睇，佢話我買咗㗎啦，但係就係夠期。咁我一睇完同另一位監製阿林，我話喂拍啦！真係好啱你拍嘅，咁就因為佢又拍完嗰個係咩《大鬧天宮》嗰啲，咁又想翻嚟拍一個好純啲嘅港產片。咁我哋唯一就係話，我哋一定支持咯，用以前嘅業績嚟去氹老闆開，即係咁講，即係話喂值得拍啊，好啱你拍，同埋好想拍翻一啲屬於自己嘅，即係大鬧天宮唔係唔好，係佢都中意，但係嗰個係一定要應付一啲基本嘅一啲群眾中意嘅嘢，好似我哋咁啊，好想拍純粹啲嘅。咁我覺得最大關係就係話，我想拍咩佢又好支持，佢想拍咩亦都我哋又好支持，但係都會好顧市場或者老闆嘅，即係我哋都會盡力。唔係走咗去拍一啲哇冇人想睇。咁嚟緊嘅《九龍城寨》咧，你覺得？係啊，亦都算係一部漫畫嘛，係咪一部漫畫改嘅時候，佢加咗佢自己對城寨、對香港嘅一種情懷，我又覺得佢做得好好，做得好香港呢部，係啊，好感覺到。因為九龍城對我哋嚟講都好近，你哋都經歷過細個。係啊，如果你住得近，你仲更加感覺大啲咯。因為我哋住嗰頭，住喺紅磡土瓜灣，就會再感情多啲。咁另外一位又想講就係阿古天樂老闆咧，而家由你當年即係爆裂刑警到到而家啦，係啦，即係佢又啱啱你新作就同佢再合作啦。你覺得佢由嗰陣時講下嗰陣時先，你嗰陣時對佢感覺點樣？爆裂刑警嗰陣都好好嘅，佢係不過佢都講佢話，我拍呢套戲係因為有鎮宇嘅咋，咁無可厚非嘅。咁我同佢關係又好好嘅，即係佢係幾尊重別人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好咁做完嗰次之後，佢覺得個成績都比佢想象中幾好喎，唔係肥哩肥嚟亂拍一部戲，咁就開始對我有啲信任啦。咁再揾佢做《乾柴烈火》，亦有幾好嘅反應。咁開始，我諗我俾到少少信心佢啦，即係佢覺得可以信任呢個導演拍落去嘅。咁《倩女幽魂》喺客觀上啲成績都係 OK 嘅，
直到我自己眼睇到，咦，其實我覺得佢亦都係爭一部戲，去展現佢最好睇嘅一面。咁其實貪狼我真係有呢個目的，我覺得我想寫到一個角色俾佢，係發揮到佢，展現到佢咯，就唔係展現我導演有幾咁勁，我係想俾呢個角色好好睇。我個目的就係咁，即係等於我做葉問都係，我一定要展現到甄子丹好睇。咁好慶幸佢嗰部戲得到影帝，即係唔係我嘅功勞，只不過我真係好專注想睇一個佢咁嘅角色咯。咁呢個係要個導演喺劇本度或者賦予俾佢，佢當然係演繹到啦。咁我淨係諗呢樣嘢嘅啫。咁又係。咁你哋新呢次即係大佛嗰個合作係點樣咧？今次亦都係佢都好信任啦，因為咁佢睇完個劇本，因為係呢個劇本係我寫完朱麗葉，我係第2年就有㗎啦。其實我想拍呢個，但係當時總之拍完爆裂，佢話你可以拍朱麗葉，但係你要平啲。跟住拍完朱麗葉，你最好唔好再拍呢啲。咁啊，等到今日啊，我因為呢啲事而家又唔知拍咩好嘅年代，我俾阿古生睇嘅時候，咦幾好喎，我中意。咁就係講一個咁嘅人物，咁佢又願意投資，又願意演出，終於拍咗一部，我認為其實佢做得仲好過《貪狼》嘅一部電影，即係個層次係仲好。咁希望唔知出嚟第日點。咁另外就即係你都做咗好多人，即係攞咗影帝影后啦。即係但係你自己渴唔渴望獎項咧？其實即係咁多年，因為我覺得你其實又係應該攞，又唔係應該。我覺得我又冇乜資格攞，即係我自己覺得。但係你渴唔渴望？有梗係好啦，但係我唔係嗰種渴望咯。我覺得好多如果我攞，我覺得自己有遺憾，唔值得嘅。除非當年真係全部廢咧，啲人唔會噶嘛。咁所以我唔覺得攞咗係你真係好叻，即係如果真係好睇就實會攞到，證明係未夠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唔會諗咯，因為我唔會特登為攞而去改變我自己咁樣，因為其實係我自己咁諗。同埋有時都係，同埋尤其是都有運，唔係運氣嘅。我覺得哇，當年咁多勁人，咁你都係好慶幸㗎嘛。我最記得第一次提名係朱麗葉，當年又許鞍華又吳宇森，即係中又仲有真係全部勁。哇，咁我都幾威啊！咁唔緊要，即係。咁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即係之後，你覺得你自己嗰個創作嘅路向，你會想拍邊一類型？即係冇乜啲未試過，想再寫下，有冇啲？冇啦，都唔知仲有冇得拍。如果有嘅，我最想拍都係，我想拍多一次喪屍。即係我有另外一個睇法，另一個災難片。有啲觀眾都係想你拍想翻喪屍，即係我會今日係啊，今日我想拍喪屍片，即係個名叫喪屍咧，即係其實唔同咗。即係類型呢啲災難嘅類型片，我覺得又同埋我想加啲科幻特技，即係未來又好，未來嘅災難片。即係而家新嘅導演啦，好似少咗好似你哋咁會拍一啲有幽默啊，或者一啲喜劇嘅類型，你覺得係咪個時代唔同咗定係點樣？其實今日咁啱，即係或者動作片啊，係啦，都好似唔係咁。我覺得嚟緊會有嘅，即係咁啱，即係我自己形容為轉緊型啦。佢個電影個轉型係從頭嚟過型嘅，即係大家好似咁，佢都要有好多。其實好睇當時有幾多係咩人做導演。
因為佢都係展現緊自己中意嘅嘢。咁你話啱啊？係咪個個導演都想拍緊一啲社會議題，全部都好悲情？咁啱咯，亦都有咁嘅機會去開，但係唔代表佢哋唔係代表晒㗎嘛。佢有啲即係我一定係拍我自己最想拍嘅嘢，亦都有第二位導演想拍嗰啲嘢，但係最緊我覺得陸續會嚟咯，反而會睇到更多創作嘅諗法，我覺得有嘅。但係都摸索緊，要拍到先得嘅。拍即係你而家都冇市場，佢哋係好難。我覺得呢樣係因為個環境唔關我哋同佢哋事，佢哋掟咗落我哋嗰個年代，可能仲精彩啦。即係一樣。今日好多謝啊，葉偉新導演啊，真係好豐富係咧。咁啊，都係期待你嘅新作啦，係啦，十分鐘我哋係啦。應該會幾時上啊？暫時有冇話其實？而家做緊後期，OK，應該今年內。好，希望係啦，好期待我哋。好多謝導演，我哋下次再見。好，感謝導演。